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fred。今日咧就嚟到長沙灣，咁啊預備食烏冬嘅。咁話就話係長沙灣啦，但係如果以港鐵站嚟計嘅話咧，其實呢度大概就係荔枝角同長沙灣中間嚟嘅。咁其實呢一頭咧我都好熟嘅，成日都嚟嘅。不過最近就嚟少咗，所以今日咧都有少少重遊舊地嘅感覺，咁啊過嚟呢一頭行下嘅。嗱，呢一間鋪頭咧就專食烏冬，但係佢就唔係嗰啲咩過江龍嚟嘅，老闆咧係香港人嚟嘅。咁佢為咗開呢一間鋪頭咧，自己本人咧就親自去咗日本嗰邊咧，就係學整呢個烏冬，咁然後就翻嚟香港咧開咗一間烏冬專門店。咁呢間鋪頭嘅最大特色咧，就係佢哋嗰個烏冬咧就唔係入貨嘅，唔係一般嗰啲日本急凍嘅烏冬，而係佢哋自己餐廳咧自家製嘅一個新鮮嘅烏冬。好啦，俾大家望一望呢一張紙啦，叫做50肩啊。咁佢呢個呢都算係一個下午茶餐嚟嘅。你見到呢係2點到6點會供應嘅。咁呢個呢就50蚊。咁你見到呢主食有4樣嘢嘅，蝦冬、魚冬、牛冬同埋一個叫豆冬。咁其實就係烏冬，然後就已經配搭咗一啲餸嘅。咁呢個呢就比佢平時單點呢係平啲。咁然後呢，你仲可以加錢，即係20零蚊呢，就再要多一款小食嘅。咁呢個就係佢下午茶餐，咁啊會抵玩啲嘅。好啦，跟住呢，俾大家望下佢平時即係單點嗰個 menu 啦。咁呢度就係食呢個烏冬啦。咁你見到都有好多款唔同嘅烏冬嘅。咁有啲呢就係即係冷麵嘅食法啦。咁有啲就係湯麵咁樣樣。咁啊可以配搭唔同嘅餸嘅。咁你價錢呢，見到呢最平嗰啲即係嚟呢啲啦，竹蓮烏冬呢，咁就46咁樣樣。咁呢個應該就算係最貴㗎啦，有個即係廣島蠔嘅烏冬就119。咁跟住呢，我哋睇埋佢仲有啲咩小食啦。咁嚟得呢度呢，應該都主打呢會試下佢個骨腐鳥啊。嗱，俾大家望一望呢，佢有個自助區嘅，咁呢就有啲原米茶啦，有啲熱水啦，另外有啲天婦羅碎可以俾你自己筆嘅。咁嗰個天婦羅碎呢，就可以加翻落去啲烏冬度一齊食。好啦，上咗菜咯喎，咁呢個呢，就係一個凍嘅海苔烏冬，咁呢個就係單點嘅，咁佢呢個呢，就喺做麵嘅時候就已經係加咗海苔噶啦，所以你見到呢嗰個麵條呢係綠綠地色嘅，咁然後呢，隔離呢就有少少配料啦，咁我哋見到有啲葱花啦，有啲華沙比啦，有啲芝麻咁樣樣，咁然後呢，我哋拎開呢一個先，咁下低呢，就係做咗一個凍嘅堅魚汁啦，好啦，咁而家阿 Kit 呢就食嗰個冷嘅烏冬。佢個烏冬咧好有咬口嘅，同埋咧食到淡淡嘅海苔味嘅，我幾中意。咁佢嗰個汁咧都係唔會太鹹啦。咁另外覺得佢嗰個甜味咧唔係十分之重嗰種嚟嘅。咁呢個呢，就係嗰個下午茶啦，嗰個50肩嘅烏冬。咁我就揀咗要蝦冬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嗰隻天婦羅炸蝦，咁然後呢，就俾大家望埋呢一個係骨腐鳥啦。咁其實簡單嚟講呢，佢就係一隻烤嘅雞髀啦。咁呢度呢，你見到呢，其實佢啲牆度呢都有連住一張紙呢，就係話呢一樣嘢呢係製作需時啊，繁忙嘅時間呢，可能係需要20分鐘以上喎。咁但係今日呢，我哋就係一個即係平日嘅晏晝時間過嚟啦，個下午茶時間，所以今日呢，就唔使等咁耐啦，就快啲就有得食啦。咁理論上呢，即係新鮮烏冬啦，或者我哋可以叫做生烏冬呢，其實佢就比較可以保留到嗰個材料嘅香氣嘅，即係啲小麥嘅香氣嘅。咁同埋大家可以留意翻啦，日本烏冬呢都有分好多唔同流派嘅。咁今日呢一度呢一種係咩呢？就係大家都應該經常會聽到嘅，就係一個讚岐烏冬。咁你可以見到佢嗰個麵條呢係比較粗身少少嘅。咁同埋食落去呢，佢嗰個口感呢就會係比較 Q 彈啦、煙韌一啲。跟住呢，就俾大家望下隻天婦羅炸蝦啦，咁啊 size 都相當大嘅。跟住呢，就試下呢一個呢係骨腐鳥啦。咁呢個其實簡單嚟講就係一個烤嘅雞髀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如果喺呢度食嘅話呢，下午茶咁樣加錢去跟埋呢，就平過佢單點好多嘅。佢呢個呢，如果單點嘅話呢係44喎，咁如果跟餐下午茶嘅話呢就係28。咁所以呢，而家咁樣即係下午茶加埋呢就抵玩好多嘅。咁其實呢一個骨腐鳥呢，即係呢個烤雞髀呢，咁佢嗰個醃味呢都係一啲鹽啊、胡椒啊、有啲蒜啊。咁另外我就見到佢可能會有少少七味粉咁樣樣。
咁同埋食落去嗰個味道呢，佢係稍稍偏甜嘅，即係一個甜嘅醬油去做咗個味道嘅。食多幾啖呢，就覺得佢始終就係嗰個蒜味係最突出啦。咁另外呢，即係七味粉佢都落得唔少嘅，所以食落去呢，就係會覺得輕輕辣辣地咁樣。特別鳴謝 Surfshark VPN 贊助今日呢條片。我哋平時上網潛在住好多唔同嘅風險，例如有機會俾壞人追蹤到我哋去過咩網站、睇過咩資訊，甚至喺邊度上網，亦有機會中電腦病毒。而 VPN 就可以降低以上情況嘅風險，上網就安全好多啦。我哋仲可以連線到唔同國家嘅 VPN server，例如睇 Netflix 或者 Disney Plus， 就唔一定要 join 香港嘅 plan， 可以格下價，睇下邊個地方嘅月費平啲或者多啲節目啱睇。另一方面，如果我哋身處海外，亦可以連返去香港嘅 server， 繼續用返之前用開嘅帳號同服務，非常方便。Surfshark VPN 只需要用一個帳號，就可以喺無限部裝置安裝同埋使用。有興趣嘅朋友，而家可以用畫面呢條連結，再加上 promo code，就會有17折，即係83% off。另外多送3個月免費使用，大家可以參考下面 info box 嘅連結。食完飯咧就行下咧，就嚟到呢個深水埗嘅鴨寮街啦。嗱，咁講多次咧，今條片咧就唔係有碗話碗嚟嘅，所以頭先嗰餐飯即係嗰間餐廳咧，我就唔會太詳細去點評佢每一款食物嘅優缺點啦。咁大家就睇下個賣相啊，睇下個價錢。咁啊，街坊嘅話咧，即係啱食就去幫襯下咁樣樣。嗱，咁我而家咧就行到過嚟呢個鴨寮街。咁呢個地方咧都係另一個咧，即係我自己即係以前行街咧好中意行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咁今日又帶大家嚟呢度行下，睇下個環境係點啦。咁啊，左右兩邊啲檔販咧，即係中間呢一行啊，都係開足嘅。咁啊，目測都90%㗎啦。咁呢邊嘅情況咧就好過旺角女人街喎。女人街咧都幾靜下嘅。嗱，呢邊你見啲檔販又開足，咁啊人流又幾好。咁我以前返工呢，咁都有同大家講過呢，其實我有時係會有啲天地更噶嘛，即係咧可能朝頭早返完幾個鐘頭呢，下晝會有一個比較長嘅 break 嘅，咁啊夜啲先再要做嘢。咁我以前呢就好中意同啲兄弟呢，咁啊晏晝就揸架車過嚟深水埗食嘢，咁食完嘢呢，就可以行下黃金高登啊，行下鴨寮街啊咁樣嘅。咁呢啲呢，就係男人的浪漫啦。咁鴨寮街賣啲嘢呢，都幾10年如一日嘅，變化就冇太大。今日比較多咗一啲以前冇嘅嘢呢，就係見到有嗰啲快速測試嗰啲啦。嗱又有啦，有啲快速測試啦呢度。嗱咁呢，鴨記呢有一個好出名嘅呢，就係好多呢啲檔販呢，就賣下啲太空卡嘅。咁而家咧買卡咧又話要實名制，咁啊唔知呢度啲檔販係點搞啦？哇！你睇下幾旺，成個鴨寮街人又多，檔販又多，街頭街尾咧就剩翻少少。咁你見到咧有啲檔販都冇開嘅。咁但係即係至少中間嗰段都開足，所以成個感覺咧都 OK 嘅。其實咧以前咧街尾呢邊咧就好多鋪頭賣一啲音響啊、卡拉 OK 設備嘅。咁你而家見到都有嘅。嗱，呢度都有一間係賣啲影音嘢嘅。咁但係咧我自己印象中咧，以前街尾呢邊咧就好多即係地鋪，即係唔係中間呢段啲檔販，而係呢邊啲鋪頭咧就好多呢啲。即係賣下卡拉 OK 啊，賣下喇叭、賣下咪嘅鋪頭。嗱，我哋行去啊，呢邊都有嘅。嗱，呢邊都有嘅。嗱，呢邊都有。咁啊，講啲資訊俾大家聽啦。見到隻鴨記有得賣呢啲好簡單嘅吸音棉啦。其實咧好多時候，即係你去聽一啲流行曲啊，即係幫啲歌星錄音嗰啲 studio 咧，佢哋做嗰啲即係 acoustic 嘅處理咧，都唔係好專業嘅。咁我知道咧，有啲 studio 咧，啲老細都係以前啊，都係就咁走落嚟鴨寮街買啲吸音棉自己黏下，咁啊算㗎啦。咁呢啲咧就係即係以前啊，大家買 CD 聽啲歌手唱歌嗰啲錄音室咧，其實就係咁樣㗎啦，好土炮㗎。咁
咁當然就唔係個個錄音室都係咁嘅，咁有啲錄音室係做得好好嘅，咁但係有啲呢，其實就係咁樣樣好土炮嘅。